好多人對媽咪都充滿敬愛，但係媽咪一旦離世，就會出現無法言喻嘅傷痛。呢一份傷痛，如果能夠轉化為力量，成就美善，可能就係最有效嘅療愈方法。喺我身邊嘅呢，就係 Eric 啦。Eric 呢係一位非常之孝順嘅仔仔，媽咪啱啱離咗世。因為咧，媽咪每年都會支持奧比斯，咁佢就決定立奧比斯為遺產嘅受益人，同時咧亦都加入奧比斯每月捐款行列。Hello Eric 啊，我想問下咧，你覺得人生嘅意義應該係點樣㗎？我諗人生嘅意義係應該去享受愛同被愛嘅感覺，會令到喺愛裏邊，你會感覺到開心啦，同埋滿足咯。我哋細個係住天台木屋嘅，我記得喺一個颱風嘅晚上啦，屋企係冇咗個屋頂嘅。咁其實喺嗰陣時呢，媽咪係抱住我哋，孭住我哋幾兄弟姊妹就跑去一啲可以有瓦遮頭棲身嘅地方。我就係記得咁樣而度過一個安全嘅晚上啦。媽咪係喺我出嚟做嘢嘅時候係話俾我聽，要儲低一啲錢啊，去幫翻一啲有需要嘅人啊！我覺得呢個係媽咪對我哋嘅一個身教啦。咁佢真係一個 superwoman。生老病死其實係一個必然經過嘅階段。我以前有3隻我好喜歡、好愛錫嘅狗仔，同我生活咗10幾年。而家雖然佢哋離開咗我，我依然覺得係好傷心嘅。不過回想翻佢哋同佢哋一齊嘅時間，我依然係可以會有微笑、會開心、會記得。即係雖然佢走咗，但係所有生活上面嘅嘢，其實都係仍然喺我腦裏邊。咁其實咧，你就分享咗啦，話你對狗狗就係用一個好開心嘅回憶去面對啦。咁我知道好不幸，你媽咪最近就離世咗啦。咁你咪都用翻呢個方式去面對呢一個離世嘅一個傷痛嘅回憶嘅思念呢？因為媽咪係個零月之前離世嘅，咁但係我相信，都係必經嘅階段啦。啱啱失去嗰種傷痛嘅感覺，其實而家都仲係幾實在地存在喺呢一度。我諗兩樣嘢慢慢平衡緊啦。媽咪係每一段時間都會捐錢去奧比斯，咁我覺得這件事非常之有意義。喺我立遺囑嘅時候呢，就將奧比斯納入去我遺囑裏邊其中嘅一部分捐款，會喺我離世之後會捐入去俾奧比斯。其實當一個人離世嘅時候呢，其實你點樣嚟就係點樣走。人離世之後，其實亦都可以將呢個愛呢繼續延續落去。今日好多謝 Eric 嘅分享。